大家好，我係最食無雙嘅舒克。今日同朋友過嚟好江尾呢邊飲茶呢，就發現咗一個奇怪嘅現象。咁大家過嚟飲茶呢，各自開一張台，都係唔需要望對方嘅。咁就你講我，我又覆返你；你講你嘅，我講我嘅。而且呢，佢哋都會有一個標配，就係每個人都會有一個手機嘅支架。呢個係一個近年來發現嘅一個特色嘅嘢，手機支架。你睇下佢哋，大家就喺一個咁樣嘅環境下，各自咁對話。有紅茶、觀音、正山小雙房。乜嘢？鐵觀音係屬於唔係，鐵觀音係綠茶。唔係㗎，我睇過書啊，佢話雖然佢係第一樣嘅一個綠茶，實際上歸涼水。係咩？咁你試下咯，你認同啦。我咧就多數喂用呢隻茶溝呢隻兩個好飲。你試下。呢個乜嘢啊？係啊，因為正山小雙好多人啊，呢個頭先講。呢個飲茶㗎，係啊，差唔多錢。嗱，你哋呢隻茶正山小雙一樣都係5蚊一位。反正你咁樣溝佢飲咧就好飲。我我朝朝早都係自己咁樣做。好兩隻。俾個電話頭實。好唔該唔該。插埋佢嚟睇。哇！你呢度一路錄像啊？係啊，練下手啊嘛，記錄下新聞啊嘛。哦，原來咁樣試到啊！咁大聲添。唔緊要啦，唔緊要啦，攞翻自己睇啦。呢間茶樓咧都係有一點值得稱讚嘅，就係佢哋呢個出品方面啦。咁睇翻牛肉腸啦，牛肉腸佢嘅粉皮係相當之嫩滑嘅，而且咧入口咧係偏甜口，咁都係個人比較中意食嘅。咁再睇翻咩糯米飯，仲有一啲豉油皇炒麵啦。咁呢個豉油皇炒麵咧，咁佢嘅炒得相當之有鑊氣，而且咧佢嘅一種味道鹹度咧，我覺得係啱啱好嘅。咁包括埋個牛肉丸啦，都係唔錯嘅。佢哋呢邊嘅蛋撻都係幾好入口，而且咧佢蛋香味係十分之濃郁嘅。咁俾大家睇下，係比較大個。當年輕人咧，佢哋融入翻呢個飲茶文化中咧，係同老年人一齊暢談交流，咁並且係傳承住呢種文化嘅時候咧。咁飲茶嘅呢種傳承咧，就不僅僅係呢個年輕人同老年人之間嘅交流啦，更係年輕一代對於呢個傳統文化嘅一種理解同承認。咁佢通過呢個美食嘅場景咧，係創造咗一種文化交流嘅平台，等唔同年齡層次嘅人咧，可以喺呢個飲茶中咧共同傳承、共同發展。咁已經不僅僅係一個味覺嘅滿足，更多嘅係對呢個歷史文化嘅一種渴望。對情感嘅一種追尋，飲茶就已經不單係一種排解心情嘅方式，我認為佢更加係一種與其他人建立呢個情感紐帶嘅形式。我係舒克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